咁樣喺草書嚟講咧，我哋成日都講兩樣嘢啦，就係解散呢個遞發同埋要用閃轉。要用閃轉嘅意思咧，就話我哋需要用個筆勢啊。咁我哋講講重溫少少佢個筆勢。咁筆勢咧講嚟講去咧就係單一筆勢，就我哋叫永字八勢，同埋複合筆勢就係嗰五勢。咁呢度嚟講，其實最主要點解會用筆勢去寫字咧，而特別係草書、真書同埋行書都用筆勢多嘅咧，就因為有閃轉。閃轉就係就住，因為要做閃轉，令到你就住個筆鋒嘅轉變，而令到你個毛筆咧係一路都隨風嘅。咁你用個毛筆點樣去用咧？係用快啊、慢啊、向上啊、向下咧？就係呢啲講緊呢個八個筆勢啦，即係單一永字八勢，一個側一點啊，即係會話講你要搖腕啊，搖去邊邊個點係邊邊側係有個勒勒嘅意思就話慢啲，老就係轉個彎啊，轉左定轉右，剔大家都記得啦啊。要打個細圈，就將個風聚翻，再出翻嚟。測就係要需要用力同埋快嘅向右而左向下行。呢個略就係即係撇啦，我哋成日講撇。咁咧呢個咧其實就有呢個鉛筆喺裏邊嘅，咁啊要收風。換話講咧，測係快，略就係慢嘅，剁亦都係一個快嘅短嘅撇。炸咧就係我哋講嗰條肋啦，肋或者眼尾啦。咁裏邊咧其實都包含我哋點樣去運用支筆嘅嚇。好啦，呢度咧就複雜啲啦，我哋叫複合筆勢啊，包括勾果勢、勾佬勢、滾筆勢、豎筆勢同埋粉筆勢。如果你留意咧，其實佢裏邊係包括簡單啲講就係閃同轉啦，因為你係唔係一筆過嘅。剛才講永字八勢全部一筆過啊，一畫過咗，OK，大部分都係咁樣。但係複合筆勢好多時就係幾筆夾埋嚟變成一個筆勢，咁裏邊咧你個毛筆嘅筆鋒咧就會轉變啦。如果你處理個風係處理得唔好嘅咧，你個字嘅線條咧自然就受大影響啦，或者開晒風叉晒咁樣。啊，勾嗰勢就係、我哋成日講啦，就係、向住順時針方向就係咁轉，呢、個叫做轉。歐老細咧就改變方向嘅，即係話明明轉去右咧，跟住轉翻去左啊，少許轉左啊，然之後咧就做個勢出嚟。咁呢個咧就同歐果勢有些分別咧，就係其實嘅分別咧都係轉，但係問題咧呢個咧係單一方向，呢個咧係會改變方向嘅啊。咁唔好誤會話複合筆勢，因為歐果勢就係一個圈，其實可以兩個圈、三個圈、四個圈都得。滾筆勢就係一路都係用呢個叫轉，轉完左又轉右，轉完左又轉右。啊，勾裏邊咧其實係有個直滑喺度嘅，即係直滑然之後轉，係嘛？咁滾筆咧就係根本係冇一個直滑嘅，直或者橫滑喺度嘅，所以咧呢個叫滾筆勢，即係換話講係冇閃呢部分嘅，仲係得轉。啊，勾嗰勢、勾老勢全部都有閃同埋轉喺裏邊嘅，豎筆勢就得閃嘅啫，粉筆勢又係得係閃嘅，即係話一係打橫，一係打直。咁當然講裏邊最重要嘅功能咧，就係因為佢係要控制筆鋒，所以咧佢係有呢個誒要需要咧做一啲。誒，當然嚟講啦，豎筆實同粉筆勢最重要嘅地方就有移位同埋一路咁樣加上去，層層加咁加上去，咁所以咧基本上你記得呢一紮筆勢咧，其實已經足夠噶啦，即係你知道哦，原來咧呢一筆咧係有個直線再加轉彎，呢一筆咧就冇轉彎嘅，就係得直線或者得橫線嘅，咁你有個概念得啦。咁呢一邊咧。就係你單一個筆鋒，你點樣去做？咁有快有慢，有用力有用，要搖腕，咁即係其實就簡單啲講咧，係已經形容晒你做閃轉所有嘅動作噶啦。我哋成日講啊啲咩膠針勢啊，咩擬人勢啊，陣間我成日講嘅咩
陽角勢咧，就喺呢度複合筆勢裏邊一個端轉稱，或者係呢啲譬如點即係質呢個部分有唔同嘅質，啊有啲係有角嘅，有啲係冇角嘅，有啲啊又好似粒垂露咁樣，一滴珠咁樣嘅，咁其實就係你點樣利用個筆鋒去寫唔同嘅線條。咁嘅解嘅啫。咁但係咧，重要嘅原則仍然都係喺呢十三世裏邊變化出嚟嘅。而呢十三世嘅變化咧，就係你點樣用個筆鋒，係巧妙地用到筆鋒寫到你想寫到嘅線條，就係最重要嘅因素啦。咁呢個再重複講講，就係譬如好似呢個啦，線條喺個粉筆細，全部直線直線，其實裏邊都有啲。橫線喺裏邊嘅嚇，直線、橫線、橫線、直線，即係總之係直嘅線條嚇。咁直加圈或直加弧咧就係絲口啦，或者我哋以前叫嘅勾果勢啦。勾老勢就係直再加反轉方向。咁呢啲咧就係你要記得嘅嘢嚟嘅。至於你話係咪叫做絲口啊，定係叫勾果勢咧，其實就唔重要嘅。但係你記得呢個你個筆鋒行走嘅方向，係令你比較做出嚟嘅線條咧係比較可以控制得比較好咁解嘅啫。剛才講嘅質有四角勢，有打點勢，有蝌蚪，有圓膽，應該係顧左右、顧左顧右勢。咁呢啲全部就係你點樣利用你嘅筆鋒，利用你嘅搖腕，利用你嘅快慢，利用你尖鋒入定係錯筆收。咁其實都係嚟去都係呢幾樣嘢嚟嘅啫。唔需要太過擔心。咁剛才講咧呢度咁多嘅嘢咧，我哋通常咧就叫做化勢，即係話由呢個質點裏邊咧變化出嚟嘅嘢。另一個專稱咧就係話，除咗化勢咧，原來咧仲有叫做倒筆勢嘅，即係話譬如裙雀勢，呢個係上嗰一點下呢三點嘅裙雀勢，好似呢幾個字一樣。呢三個。咁群雀花式係調翻轉啦，調翻轉啦。咁我哋咧就會講誒、究竟佢點樣好多時候講咩化勢咩化勢倒筆啊，我好多時候你會聽到講倒筆，咁亦都明白啦。咁呢個化勢三畫嘅口點樣去變成咧兩畫咧？好似咁呢個叫化勢咯。本來貼為勢咧就係一二三咁樣，而家你哋一加三就走埋一齊，咁呢個咪又係一個倒筆咗嘅寫法咯。咁同樣道理，呢個二本來係一三嘅，本來係一二三嘅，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化勢。雖然呢啲筆係短咗，但係仍然都係叫倒筆。咁永字八法咧就係單一筆勢，五個複合筆勢，咁咪總共係13個。後來咧啲人都補咗80幾個專勢。咁但係裏邊嚟講，其實係真係唔止80幾個勢，係好多。因為嗰個勢化勢嚟講，一般都會講咗喺裏邊嘅。但係倒筆勢咧，好多時候咧喺99個筆勢嚟講咧，唔係個個都喺裏邊嘅。咁基本上已經齊晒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嘅睇法重中之重咧，就係呢13個筆勢要真係要明白同埋理解。咁咧寫字特別係寫真行草咧，就會更加掌握得啲線條更加好咁解嘅啫。有冇咩問題？我當冇啦。